你㗎，你咁搞法，早要吊住下㗎嘛。係啊，唔知係啊，咁黑掹掹咁吊電㗎。我有機會我唔揾你㗎。負責擠你去到嗰陣時，俾如果咪唔知擠咗埋邊度嘅買電話。我真係等到我嫁女啊，真係啊！阿明都長埋啦，阿威文。呢啲要嚟做乜㗎？要拎翻去咯，要拎翻芹菜嘛，邊兜嗰年都熱埋嘅，唔黏㗎啦。黏黏糊咁樣啊，嗰間拎出嚟咁樣，係啦，咁樣揸住一列啊，黏咩咧？咁樣搭嚟嗱，黏咩？喂，你俾我擦下鞋得唔得啫？喂，你係咪要換衫㗎你啊？你係咁着翻套西裝㗎係嘛？唔使㗎。咪同佢戴頭先，咪個禮拜。小姐，你望望鏡，你查聖經嚟做乜嘢㗎？考新娘個手冊。你望翻上嚟先係啦，因為啲餅帶尋仇㗎嘛，你啫。尋仇。小學。好細額啊！就叫你跳下舞啊！嗱，跳 tango 啦，跳 tango 先，tango 先。揾兩個兄弟跳。佢唔係啊，可能揾兄弟跳，揾佢跳啊嘛，等佢 show 出。上鏡。我窿亂啦，唔使啊。係啊。係咩？係啊。帶翻你翻頭嗰啲先啊！你家頭嗰啲拉啊嘛。呢啲係啦，呢啲係啦，呢啲係女嘅。嚇，揾個姐，我哋阿美娟同阿咩結婚。哇！突然你見到呢扎嘢有乜感想啊你？好多嗱，呢啲係你噶嘛？係啦，求其啦。唔係阿爸阿媽嘅呢個。阿婆婆嘅，阿婆婆嘅，你一齊嘅。啱啱我睇唔到嗰隻曬都唔成啦。係啊，影相嗰條。仲有條頸鏈啊！呢條耳環喎，跌到啊！我自己帶你咁啊，邊啲係有嘅就先整出嚟。係呢度係啦，冇錯啦，名間都有。先帶同一對先。你揸住咁樣，即係曬嗰邊都冇冇就係冇。我屋企嘅後邊大佬。哇，好犀利啫！犀利啦！得未啊？咁樣上翻條頸，再開翻個樣，好啦，呢條可以喐嚟喐去啦。得啦未啊？可以伸兩隻手上嚟。邊個啊？嗱，開大啲道門，開大啲道門。邊個啊？邊個？我哋似樣㗎嘛？攞得嘢。搞掂我揾到今次。邊個喺度啊？陣間先啦，我哋唔使要。四裝先。影翻張靚相先，你就行後邊俾我出嚟。快啲啦，梗係。係啦，講住先，等你影靚相啫，而家就。得㗎。空包。唔係贏咗啦都要俾雙封。係，如果呢個咩三封，我哋輸打贏要緊咗㗎啦。咩鄉下先？點咩鄉下先？講下啲鄉下啲俗例先。我哋大平嘅，即係咩都大嘅。即係咩都要大嘅。咁不如咁啦，擺平佢啦，好冇？唔得，擺咗平先大啦，好冇？喂，你講價啦你。我哋先講價係咪？嗰個小位啊，影得唔靚喎啲相。大家姐嚟㗎呢個。大家姐有禮，大家姐有禮。呢個唔係自己多㗎，你而家就價。哦，你俾幾多先？你話幾多先？咁啊，梗係99999啦，你係斗領㗎。用咩紙計先？最好係美金啦。美金唔好啊，美金跌咯。唔係，將就下大家啫。唔係啊，起咗啊！今日我聽到。起啊！起咗。咁你我俾新娘我。俾新娘啊！俾佢揸住先，揸到佢手背先。咁你哋還價啦喂！還價。梗係啦嚇。99000。399啦。
咁啊又太快啦。咁咩演奏嚟買啊？又咁啊嚇9萬9萬就好啊，好啊，成啦。有冇啊你有冇9萬你得唔得啊9萬咧，10年之後啦，好冇？10年之後唔係俾個阿明知啊，新郎哥咧，佢會咧9萬幾咧，到時照顧新娘都唔止啦。咁佢點止啊？開門利是有9萬幾，你唔係得9萬幾喎，起碼有9000萬咁計啦嘛。將來係咪佢要將來嘅仔女啊？係咪嗰啲？咁你而家第一步都未到啊，有將來有仔女咁快咩？你我哋睇嘢睇長遠㗎嘛。999啦都好啊。喂，都好啊，9999啊。呢9萬啊嘛。9000啊哇，1000先係唔係咁好聽嘅？哦1000好似有啲。先生覺得999。我照收啦，唉。啱好啦。不如咁啦。點啊？即係做人最緊要意頭啫嘛，生咧好唔好啊？生啦，即係399啦，好唔好？生真係唔好聽嘅。六無窮啦，不如。一係888啦，唉，888啦，下半8啦，你哋啊。好，8就冇啦。你哋商量下先啦，你俾9萬我哋都唔區嘅。點啊大家？數正聲啊大家！我哋大團噶嘛，係啊，都係大㗎。企喺大型花場，然之後冇嘅咩？收翻入咩嚟㗎？搞份兩個豆鏈俾佢先啱。先隻豆定豆咧5個。整個利是封整佢。好啦，利是封。啱嘅喎。拜。多謝，一陣間先還翻個利是俾你先。拜。收到呢個睇下，打開嚟睇先。好快嘅，影低先。喂，攞出嚟，影低又整個出喎。睇下貨對唔對版先。586878988。一個嚟緊。888。走2萬880。會有齊嘅。係啊，一定要齊啊！一齊啊！係嘅。睇下8啦。好，掂咗。888。梗解。小貓冇茶。咪得啦，利是攞咗攞。請坐低飲杯茶先。唔係我斟茶咩？嗱，呢啲咧就有來有去啦，我哋就你哋1封嚟，我哋2封俾翻你。多謝。坐啦。咁咧要你答我哋唔係啊，你先可以接收呢樣嘢嘅。咁咧都有聖經上啲問題都有。咁咧第一條問題，你哋飲咩？唔好飲嘢。唔飲住，一人飲啫，未寫我。有一條問題，新娘覺得最重要嘅日子係乜嘢咧？結婚咯。啱。結婚都唔係。結婚啊！我你揸住先啦，答得唔清楚。結婚啊！出嚟問過先。係㗎，講答案。你講答我哋要問。你出嚟講答案。我哋要問呢樣嘢。嚇，即係唔中危嘅。唔做。咁都唔懂。咁都唔懂。係訂婚係2月14。2月14。都唔係。都唔係嘛？唔係啊！訂婚都結婚錯咗，錯咗。咁咧第二條問題。訂婚啊 Avis 係咪啊？係啊！小阿強你唔係好大。唔好講錢啦，唔好講錢。咁要唱俾 Avis 聽啊嘛，咁Avis 出嚟聽啊！聽到啊！我哋電話都夠大聲啊！聽到㗎啦嘛。唱咩歌啊？唱咩歌啊？有咩飲歌啊？有咩飲歌？聽嘅乜嘢歌你咪唱咩歌咯？真係唔識喎。你最中意聽咩歌你咪唱。你中意點啦？佢最中意聽嘅咩歌？你平時最中意聽咩？唱咩啊？林子祥啊，林子祥。好啦，大聲啲啊！林子祥。聽到佢？聽到。我愛你，我在市中心高呼需要你。好嘢。好啦，一句夠啦。唔係你俾個答案人哋先得㗎。但我陣間話俾你聽。你而家話亂晒龍㗎啦。啱我，你答咗第二個問題先。Avis 擺明我讀邊間幼稚園？我都唔知喎。有冇答案㗎？冇讀幼稚園嘅，冇讀。咩冇
度有院啊，邊啲1年班啊，我嘅嘢冇到。知道幼稚園啊！有冇問？我呢附近邊間幼稚園？梗係呢度附近嘅秀茂坪幼稚園。係啊，佢梗係喺秀茂坪住，咪秀茂坪幼稚園咯，咪喺秀茂坪係初中係。做多2下餸嘅，佢代做。上啦嚇，1、2、3，掌上1、2、3，唔係咁樣頂上啦，真係掌上，咁樣頂上去啊！1、2、3，頂上。開拼咩啊？粉紅色啊！有咪搞錯？開拼喎！紅色嘅應該係啊！我繼續紅去 A 咪講咗開拼，我就係粉紅嘅，應該係嘛？你屈，你屈，唔係啊！沖口原色都要粉紅色，開拼嘅嘢，我明唔明啊？OK。中咗呢個，一定要中一啲嘅，一定要識。錯，一定要中啲嘅。公價眼嚟㗎，一定要中啲嘅。公價眼嚟㗎。快啲做，問多2條算到啦。誒，仲有2條，因為你講少啲啦。係咪見到你咁想買？係啊，跳舞、跳叉叉同埋 tango。咩樣啊？呢啲係問題嚟嘅喎。問題喎，接受罰㗎咯，即係話。輸咗嘛，就係紅色咯。係啦，要紅色咯。叉叉點跳啊？叉叉點跳啊？係，如果你。謝君棉啊！謝君棉嗰嘢。跟住點啊？俾晒。農曆生日啊 ，Echo 係幾時？我知道。我有計喎。幾時生日先2月28啊嘛，新歷。2月28加。農曆係咩啊？新歷2月28咯。對翻日曆就知啦。係咯，萬年曆，年年唔同喎。萬年曆都冇問題。點數啫？萬年曆啊，萬年曆。嗱，俾張貼紙你啊，揸啲咁多嘢。喂，唔好拖打啲啊！打啲啊！水啊，打啲啊！7年點細咁樣？打啲唔好拖啊！聽日你都記得啦，咁就得啦。1年啊，2月28。好用力啊！好力，有力啊！又再嚟講啦喎，又再嚟㗎啦喎。豬啊，豬年。嚇！新年啦，新年我係新潮人嚟嘅，新潮人。我唔知喎。又罰。好啦，發聲。唔係要中㗎。我哋唱就開卡，你哋唔啱嘅。唱歌咯。唱粵曲啊！求其兩句。唱真情流露啦。仍難盡信我是這樣地無窮好運，能遇上精彩的你，我缺點勝別人，你竟費盡心神。好啦，轉啦。有冇啊？冇啦嘛。冇啦。係啦，聖經問題、聖靈嘅問題係咪啊？聖靈嘅問題啊，好簡單嘅講法嘅，係邊一章邊一節咁試下背。念一篇算啦。背啦，念啦。邊係多嘅喎？講來念是但一個。哦，念出嚟啊！係啦。是但一個。哦，咩？愛是恒久忍耐，又恩慈。不嫉妒，不自誇，不張狂，不作害羞的事，咁先啱曬。得唔得？我知又俾你，啱先啦，坐喺度飲杯嘢啫。仲未有得。坐喺度飲杯嘢先。要。花紅鞠躬喎。買咩嘢？攞咗佢嘅喎。你借你唱
請，先我哋請。而家你唔好過年有利是，嗰個俾人摸咗你㗎。外甥女，你抽二樣就擠低啦。外甥女啊，二生係啊，二生女。醫生女。我今年畢業啦已經。好玩啊！細爸，乜爸啦？仲細咩爸？咩都未人加，咁梗係細爸啦嗬。細爸，嚟，一人一隻半隻咩？阿芬啦，四姨。阿姑呢去唔去啊？唔去啊！阿芬個女出嚟交俾佢啦。你哋一陣先。係啦，交咗先，交咗先。帶個女翻先。喂，阿強。咁你咪。咪住，你乜咁快嘅？邊個話你？阿叔話乜仔話交個女俾你啦，你要好好地照顧。喂，我發個面啦！哎呀，呢隻。咁樣嘛。係阿強，嗱，交個女俾你啊，好好地照顧佢。我會㗎，爸爸。我會好好照顧佢。咁啊得啦。多啲翻嚟睇下，睇下。最緊要多啲揾我飲茶。咁啊，你兩個擰轉嚟啦，擰轉嚟啦，快揸埋得啦，扣頭得啦。擰轉嚟，快啦，快三個碼啦，阿爺阿嫲，三個碼。睇緊阿歡，影緊。個孫女出門啦。仲有阿伯父啊，係啊。最緊要阿伯父啊。係啦，扣三個頭啊，係啦。佢家中生有啲問題。哦，你好開心嘅就咁咋？咪住先，我哋整完個中式行個西式，點都要食一啖㗎啦，嚟啊！我哋先，咪住先，嘛。係啊，咦，又係睇唔到條脷喎。斟茶先，阿爸。係啊，係俾阿爸。飲茶阿爸。係唔係啩？你飲嘅。唔係話你啱。飲啊，送啊。係啊，哇！真係好甜喎，嗌邊個？嗌邊個飲茶？幾廿年嘅心機養大個女啊，而家送佢俾人啊！唔好。飲茶嗎？細佬，啱啱冇拿口水堅，你話口水堅啊？點解唔記得拎口水堅出嚟嘅？唔使㗎啦。喺度三張凳出嚟。得啦。等嗰度有。利是啊！嗰度等阿叔啊，邊隻？等我俾佢。喺度有攞住攞住，揸住飲俾人哋得啦，攞隻碗嚟。阿爺阿嫲。咁啊，你斟俾佢揸住啦。斟落嗰度雞嗰度咧，揾個碗溝住奶。得，俾佢。阿邊個？阿爺阿嫲。阿爺先。你哥。唔係呢度啊！唔係呢度。你呢度，俾佢哋接。阿爺阿嫲飲茶。係。孫女出門啊！大碼三碼，大碼二碼三碼。大碼二碼三碼。飲茶。斟多兩杯啦，你哋兩杯。大舅爺咧。大舅爺，點爭俾佢，叫俾佢。係。大舅爺喎。你揸阿爸一揸冇。舅父、阿公公一齊啦，係啊，唔係一齊啊，斟多杯啦。公公啊，斟埋公公先啦，咁就公公，阿公啊，係俾佢。我攞翻公啊，係啊。係飲大啖啲啊！大啖啲咯。我飲茶。收翻你得啦。叔婆啊，叔婆先啊，呢個阿媽啊，叔婆先咧。叔婆先咧。叔婆啊。難啦，三個都差唔多㗎啦。叔婆呢邊。好啦，多謝啦。阿爺阿嫲又翻嚟啦。先知啊嘛。買翻嚟先切啦。咪住，你倒一倒，袋都唔係啊！買到咧，而家分翻啦，分翻嚟。一分翻咪得啦，等下叔仔，等下等。仲有啊，你哋啦。得啦。佢俾佢買啲飲嘅錢啦，頂埋下㗎，我哋直接點真啊？要快斟埋啊！斟埋啦。佢頭先叫咗飯咁。係啊，快啲斟啲咖啡。係啊，咁咪賴咗。飲埋啊！喂，搞掂。添丁，嗱最緊要，喂我專湊仔㗎。咁多位飲茶。仲有大佬。唔使啦。好啦，搞掂。後嘢仲鬧冇所謂啦，我叫你做靚啲啦，頭先。我係諗啲點啲都佢硬下得㗎啦。係咪？好得啦，你攞我出嚟啦。得啦。
落街要遮遮㗎啦。慢慢行，慢慢行啊，慢慢行。好啦，你過啦。好啦。係啊，第日你結婚就最緊要請埋我啊！拜拜。喂，唔左呢度。誒，得嗰度啊。係啊，得得啦。大佬，你有冇踩到嗰度啦？冇啊，冇踩到你。冇踩到。點啊？心落去啊？得兩杯嘢。心落去。嗰個兩個係得未啊？得未啊，媽媽？好，有啦。佢話公攞你利是一攞。喺度督。係。咁樣你唔飲啊？嗯，好食。奶奶飲茶。有一封利是啊，等你啊，早生貴子。要啊！3年抱兩福臨門口之年啊！媽叫齊做。3次啊！呢個低先嘅。咪佢帶你去咯。帶你嚟帶。我阿婆啊，太婆啦，係太過幸過少少。開爹哋講。就好㗎啦。阿婆一係好失啦。飲啦。飲啦，係新寶茶嚟㗎，阿太。濃啊，新寶茶嚟㗎，阿太，得啦嘛。係，呢個聽好細聲嘅啫，佢都係。係，大家講話。係。好啊，多謝阿太。叫個奶奶飲茶。一人一杯。唔啱就。咩啊？長今一後一子啊！係啊。太型啦！係啦。係啊。多謝。係多謝。多謝。阿哥啊！係個爺飲茶。大姑奶，你家姐飲，家姐喺家姐先嚟，家姐你接利是，頂啊你！家姐，係多謝，係多謝。大姑奶飲茶。點帶佢都仲有2個。媽飲咗啊？梗係阿媽飲先啦。仲有多謝家姐。得唔得？呢隻出嚟，係啊，除呢隻出嚟，呢隻頂住佢。
多謝大姑奶戒指，係開口噶嘛？佢叫家姐姑奶，你叫姑奶啊？啊，好唔好飲啊，姑奶？係甜甜地嘅，甜甜地嘅，姑奶飲茶。仲有個大哥啊！跟住嚟啊，哥二哥幾個？係啊，跟住嚟啊，好啦好啦，多謝多謝。唔使啦，大哥二哥啊，邊個啊？大哥啊，大哥飲茶。阿大伯兄飲茶，大伯兄。係。呢個二哥啊，係飲茶啦，係啦，二哥。係二哥飲茶。阿二伯兄飲茶。二伯飲茶。我仲有邊個啊？仲有邊一個？有邊個？好啦。阿強喂阿 Amy 食啫。嗱，你從今開始，你娶咗老婆，冇理由食自己㗎，互餵㗎嘛，你餵啖佢，佢餵啖你㗎嘛。而家拍攝其中要。話仲係自己食自己唔得嘅，唔得嘅，係啊。俾啖 Amy 食。我啦，食埋好耐先，食埋第二，再開始過，再開始過。本來咧應該從今日開始冇理由揾匙羹餵添，用個口餵過去好似話。係啦，你望住個老婆就食得落㗎啦你。你揀咗粒好大粒俾老公食你係咪？係啦。好味咧！喂，唔係佢第一次餵你啊？得，呢個。得我哋自己嚟啊！自己嚟啊！喂，得啦，自己嚟得啦，唔使啦。得㗎啦，唔該。嗰個姨婆咧？好食，醒冇嘅。係咪咁啊？影咗我哋食啊！快啲俾個女食，唔係告你虐待，俾嘢佢食。多謝。係啊，因八寶話阿師傅一陣間唔使着翻化翻㗎。我有諗唔好衫啲唔使着化翻㗎。梅梅衫咁多嘅嘛。咁咧啱咪換衫咯。利是。咦？多謝。呢個利是啊！呢個第幾間？得啦。飲茶，你坐低啦。係你坐低先。得啦。你唔使攞，你攞啊！你唔使攞。咁得就算啦。哎呀！唔係坐心都頭。好啦。誒，俾封利是先，俾封利是仔先啊！嗱，呢封利是俾你嘅，多謝。利是俾你嘅。係多謝利是，係。飲啦，飲補茶。多謝。仲有。老爺。多謝。仲有。你好飲茶。好啊，誒。姑爺飲茶。因為地方和平啊，唉。好啊，飲杯先，好。媽媽。係咁，有一封利是。多謝。你嘅誒。下次俾家姐一杯家姐。係雞飲茶。雞飲茶。好拉啊！好甜喎。係啊，好甜係拉飲茶。多謝你。大魚。搞掂。好啦。收到。好啊，攞啦，你哋一間攞，一路行出去。翻嚟啦！今杯茶係咯。呢個最細啲。而家飲得未啊？呢個鏡頭得未啊？開始啦！阿姨飲茶。好啦，獎利是啦。你睇邊個未俾？唔使㗎啦，即係先睇得嘅。即刻即唔該。嗱，有啲嘢影啊嘛。嚟，多謝姨丈，係啦。
仲有一個，唉，要大隻。啊都要都要。啲筷子難啲嚟。筷子咧，筷子筒。快啦，先啦，筷子筒。好，你話。